大家好 ，Manus 終於嚟啦！佢個邀請碼咧曾經炒到超過5萬，咁啊一夜爆紅。佢呢條介紹片咧3個月前超過80幾萬，一夜爆紅。但係咧就係因為唔係開放啦，所以咧就唔係好多人用到。而家終於都開放啦。咁點樣用咧？個版面好簡單嘅，你亦都可以去睇下佢入邊嗰個案例。望到呢個版面咧，可能一頭霧水嘅開頭嘅時間，但係睇落去咧翻唔到轉頭。佢譬如 plan 行程啊、保險政策啊、服裝業嘅研究啊，望落好似好簡單，好似好多即係其他嘅 LLM、ChatGPT 都做得到咁。但係佢好多嘢係 AI 可以幫你即係做啦，或者可以俾資訊你啦，話俾你知點樣做啦。咁但係 Manus 唔同嘅地方係咩呢？我係實測一下。嚟緊6月24號呢，我哋有個一人公司保險專場，會話俾大家知呢點樣可以每日15分鐘呢就可以營運多個自媒體，例如 YouTube、Facebook、IG、LinkedIn 等等。上次嗰場我係超過100人。如果大家想快啲掌握 AI 技術去揾客呢，喺描述欄嗰度就有報名連結啦。咁啊，首先登入啦，描述欄有條 link 嘅，大家可以入去就登入到啦。跟住呢一個係我做咗唔同嘅 task 啦。咁呢度有3個掣嘅，呢3個。第一個呢，就係可以係 agent 同埋傾偈，佢自己會即係 auto 嘅。呢個就淨係 agent，即係自己淨係執行一啲嘅任務咁樣。呢個就淨係傾偈啫，唔執行任務。呢度就可以有做唔同嘅 slide 啊，即係 PPT 咁啊，圖片啊、影片啊都得。做網站啊，你可以即係話俾佢知做啲咩，但係你可以唔使理佢嘅。呢個就係上傳個圖片啦。咁我哋入去，我哋睇下唔同嘅 case 啊，我做咗。譬如呢一個入咗去咧，個版面會係咁樣嘅。咁我就好簡單，我就叫佢，我將 Bunny 嗰個 channel 啦擺咗落去，就叫佢分析下呢個頻道，俾我哋做一個 PPT 咁樣，就係咁簡單嘅啫。你只需要將你嘅諗法咧話俾佢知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跟住咧，佢就開始做嘢啦。你睇到佢就分析個頻道入去睇，攞啲資料，跟住一路去研究下自己，跟住去收集咧入邊嘅圖片啊，入邊嘅 data 啊咁樣，跟住開始有啲係睇唔到噶啦，可以睇下，但係你亦都可以係話咗俾佢知之後咧。咁開住佢就得噶啦，可能幾分鐘佢就會同你即係做咗應該做嗰啲嘢先。咁啊呢度你有時間你就可以睇下啦。但係其實好多嘢我都唔知道去做緊咩嘅。佢話執行命令啊咁，分析圖表啦，分析素材啦，跟住開始嚟啦，就建立個大綱啦。建立咗大綱咧，跟住開始做 PPT。呢個 PPT 咧，佢話俾你知啊咁樣嘅喎。佢睇完之後啊，因為我直情叫佢做 PPT 啊，跟住呢一度佢就分析啦。呢度就係嘣一聲，佢出咗一個嘅 PPT 喺度，靚仔。咁呢度入邊真實數據嚟嘅，譬如我哋個訂閱啦，咁啊入邊嘅受眾啦，跟住個策略，佢睇晒入邊嗰啲片啊，好短時間幾分鐘，可能如果要我哋人去睇咧，可能幾個鐘啊，都未必得啊。如果啲片我哋而家 Bunny 有差唔多超過100條片，咁呢度佢就會分析咗嘅數據，好靚仔，截埋圖，跟住咁樣做咗出嚟一個 PPT。咁咧呢個可以編輯嘅，你自己可以改翻嗰啲字，跟住好啦。咁跟住佢一路做啦，佢會話埋俾你知應該做啲咩，因為佢會分析啊。AI 而家我哋比較緊嘅唔係淨係講緊佢個資料庫有幾多，而係佢個推理啊。嚟緊再進一步嘅就係我一間都會講到，就係佢嗰個可以做 program 嘅能力，因為做 program 好唔同嘅，佢係講緊個思路，佢唔係淨係單向即係去做一個文章啊。可能係喺個 database 度有啊咁，因為你做個 program 或者做一啲嘅動作咧，你俾個問題佢，佢要經過反覆思考，跟住諗下有啲咩可以做，跟住再調用工具。呢一個咧就好唔同啦。同埋 Manus 佢點解爆火咧？大家一路睇落去就知嘅。佢一路分析咗做完之後，跟住呢一個佢就做咗個 slide 啦呢度，跟住我就再進一步啦，叫佢做成一個網站，我就上傳張圖俾佢啦 ，AI Bunny 嗰個圖。跟住用呢個 mascot 咧做一個嘅風格，跟住佢嚟啦。我第2句説話啫，呢個係跟住佢就自己同你檢視圖片啊、檔案啊咁樣。咁跟住我就佢出咗即係呢一度，佢停咗嘅，即係有陣時都會 kick 一 kick 咁樣。跟住我就唔係啦，我不如咁啦，我俾咗 Bunny 嘅 YouTube channel 嗰個資料佢，咁跟住我讓佢入去睇啦，加多啲數據，加到個 PPT 嗰度。咁跟住咧，佢係入咗去睇啦。跟住佢就同我哋講啦，我睇到需要登入喎咁樣，因為私人帳戶我冇俾個 account 佢啦，咁所以佢就話啦，你可以截圖啊，俾數據佢。跟住我截咗圖俾佢，跟住佢就話太好啦，咁有呢啲數據。
跟住佢就一路啦，我就同佢講啦，請繼續。呢個應該係第4句說話。跟住好啦，佢就一路睇啦，分析啦，開始佢就睇嗰張圖啦。跟住有啲指令呢，我係唔識嘅，一路睇落去，一路做。因為我叫佢做網站啊，呢度有一樣嘢好唔同嘅，因為可以用其他工具去做網站啦，但係資料搜集點呢？跟住入邊會唔會去幫你去睇到一啲嘅網站呢？呢啲都唔會嘅，其他嘅工具。但係佢就一站式同你做好，跟住做個 PPT， 做完個 PPT， 跟住整理好晒啦，跟住我睇到啱啦，跟住叫佢做網站，做網站入邊個 server 啊，又或者入邊嗰個部署啊，呢啲呢其實都幾麻煩嘅一樣嘢嚟嘅。咁竟然係第4句說話，佢就自己搞好晒啦，佢有埋自己個 host 啊，擺落去，即係話咩呢？大家只需要講幾句說話，你就可以做到一個放上網隨時俾人睇到嘅網站。咁好啦，佢一路講呢度下邊呢，佢都會有講到個任務嘅進度嘅。咁有興趣你可以研究下啦。講完第4句說話，咁大家其實可以飲啖咖啡啦，又跟住一路去。佢有第5個問題，第5個掣撳嘅係咩呢？允許呢個任務。咁我要撳嘅，等我撳啊呢個。跟住佢就睇啦，喂 OK 喎。咁跟住佢就同你講啦，呢個網站完成咗部署啦，就出咗個咁樣嘅網。咁呢個都係喺度睇到啫，係咪？咁佢就同你介紹，我做咗啲咩啊？有啲咩？跟住呢度先犀利，點落去就會有咗你條 link， 一下子呢啲數據而家21K 啦，訂閱者信賴嘅 AI 頻道，有晒你真實數據，有埋你嗰個 logo， 基本上如果唔係要求太高嘅，你諗下，佢已經係自己同你度埋嗰個嘅風格、使命入邊嘅分析，好犀利，好誇張，有埋呢啲圖表。有晒，即係如果你要做呢啲即係吸引嘅，有埋呢啲互動嘅，你冇翻即係1-2個禮拜你都未必做得到啊！但係而家佢呢啲全部自己做過晒，同你去拍埋落去，咁你可以再進一步啦。咁譬如嗱，呢條頻道自己落咗去，跟住官方網站 website 自己落咗去，跟住電子郵件呢啲好誇張，佢係咁樣做到呢個位呢，前後都係講緊10零分鐘度嘅。咁我又試第2個嘅case 啊，咁呢一度呢，我就叫佢同我睇下 Bunny 啦嗰個 channel， 咁啊呢度係將我所有嘅頻道、所有視頻唔包括 shorts 咁嘅 post 標題，即係題材，然後分類做成一個 page， 可以俾用戶簡單明了睇到 Bunny 嘅視頻，用簡約嘅風格加上 AI Bunny 嘅 logo， 同時分類好標題輸出，就變咗一個 CS file 俾我。咁我都唔使上傳圖啦，因為佢自己會入去攞啊。咁呢度佢就入去睇啦，跟住一路做緊嘢啦，等於有好多個員工喺度做緊嘢，又或者係一個員工佢一路喺度做。咁但係你即係呢度係唔同嘅員工同時間喺度做啊，就算人都好啊，都會快咗嘅。但係而家係 AI 去做，跟住佢就開始做埋個網頁啦，呢度攞 logo 啦，跟住自己部署啊，擺上網，瀏覽文件呢啲外部訪問啊，呢啲配置文件呢啲唔使大家做，識嘅都要時間。何況唔識呢？好似我呢啲小白嘅，佢唔識啊。跟住佢話需唔需要即係擺落去個網站公開部署，佢自己會俾埋 link 嚟㗎，嗰度誇張啊！跟住我哋睇下啦。我哋首先睇咗呢度先，呢度就係佢訪問咗個網站，咁啊有幾多嘅資料啊，幾時啊咁樣，咁佢自己做咗出嚟一個 PDF 嚟嘅呢個。跟住 OK， 我哋睇下個網站先，佢就自己做咗一個咁樣嘅分類，一人公司創業分咗類。好誇張，再進一步可以叫佢做得靚仔啲，咁啊大家好容易咧就可以睇到入邊嗰個即係嘅視頻啦。咁未完成啦，咁好啦，咁跟住我叫佢有個 CSV 檔噶嘛，即係同我分咗類，睇下呢個係咩嚟噶。佢就自己攞晒呢啲嘅資料出嚟，一個檔案。如果用工作流都可以，我之前做過一個，但係都要 set 嘅。但係而家呢一個咧就直接取代咗個工作流，入咗去睇，攞晒啲標題啊咁樣出嚟，跟住分咗類啦。呢度有25個視頻。圖像生成12個視頻，專講 DeepSeek 嘅，一人公司創業嘅，好誇張，只需要撳幾個掣，咁跟住佢就做咗呢一個網站出嚟。咁再進一步可以做得靚仔啲嘅，因為自己分晒類，有埋話幾多個視頻呢度，成件事其實係由頭到尾係幾個說話、幾個步驟咁啊搞得掂。不過有啲嘢佢仲係可以即係進步嘅，我覺得，因為譬如我俾個 YouTube link 佢睇。我想將佢入邊嘅內容咧提取出嚟，咁但係佢係一路睇啦咁樣，
但係出到嚟咧係做唔到嘅。佢淨係提取咗入邊一啲即係描述啊咁樣嗰啲，但係都有做文件。係呢一個可以同我提取晒呢啲資料，整理好晒咧，已經好犀利。佢仲會優化嘅，我相信。咁又或者我哋睇下呢個，因為有一個工作流，我想呢度我係需要做一個嘅工作流，係可以攞啲資料啦，咁啊可以將佢重寫咁樣，跟住擺落去 Notion 記事本。咁我需要一個頁面嘅。咁啊，俾用戶輸入啦。咁我就同佢講啦，做一個 page 簡約風格嘅，有3個欄目可以俾用戶輸入，一個係 keyword， 一個係文章，一個提示詞，另一個係風格。將呢3個資料咧傳送到呢一個地方，呢一個 webhook。咁我可以啟動我嗰個嘅呢一個工作流啦。好啦，咁呢一個頁面咧，咁就開始做啦佢。咁咧呢度就結構啊、樣式啊咁樣，呢啲我都唔清楚係咩嚟嘅。不過佢就喺度講啦。一路去啦，咁跟住做完之後咧，等咗一陣，跟住問啦，需唔需要公開呢個網站啊？我話需要，因為係可以上網，可以俾我做到嘢嘅。咁跟住咧，佢就做咗啦。佢話俾你知個特色係咁啊咁，但係我哋不如睇啦，直情佢就做咗一個咁樣嘅一個網站，可以俾我哋將輸入關鍵詞啊、文章提示詞啊、風格呢樣嘢，如果大家掌握到，係更加容易可以做到，同埋可以拎去賣啊，可以變現啊。咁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就叫佢再整理一下啦。咁啲 keyword 係點樣啊？即係入邊我俾咗個需求佢啦。呢個係第二樣嘢，我叫佢做嘅。咁佢好快脆啦，讓佢做完之後咧，佢就變咗一下，出咗呢一個網站。咁跟住咧就會有啲 default 嘅關鍵詞啊、default 嘅提示詞啊，跟住個風格係咁樣。咁啊，自己打落去啦。咁跟住我再同佢講啦，咁樣不如啲風格咧可以俾用戶自定係小紅書啊、MrBeast 啊、金融啊，咁第3個同佢傾偈嘅內容。跟住佢又嚟啦，做完啦，跟住話做完啦。咁呢度就出咗個版面一樣啦。不過下邊呢一度咧可以係小紅書啊咁樣，跟住自定義自己，可以自己打，快靚正。咁跟住出咗呢個網站咧，我就可以連落去呢一個工作流。去做嘢啦，比以前我哋用嘅工具咧仲快脆、仲簡單。我相信有好多唔同嘅功能嘅，佢而家一路優化緊，做文案啊或者係整理 email 呢啲唔使講啦，已經基本上 OK 啦。咁我最後我係試咗，呢一個俾個圖片佢 Bunny 嘅，跟住叫佢做 video 啊，跟住未得，跟住呢個我叫佢做成動畫咁樣，咁佢話失敗。佢係可以用 Google 嗰個 Veo 3嘅，咁就但係唔得。我相信佢係優化緊啦，或者佢個伺服器咧可能負荷重啊，而家咁跟住佢都係未得。呢個我係相當期待佢優化嘅。如果咁樣喺未來咧，俾圖佢跟住做好，跟住自己做片，跟住可能未來更加可以合拼啊，做音樂啊，不得了。咁喺呢一度咧，有興趣嘅朋友不妨試下，呢個係一個好大躍進嘅工具。大家嘅支持同埋互動咧，係我哋一個好大嘅動力嘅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呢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，打開個啷啷 like 我哋，同埋 share 俾多啲朋友啊！下次見。